生活王國2週年，代表我天下獨立嚟計3週年。咁我哋今年係8月26號自費食飯，唔請假講明。咁咧大家都知道，生活王國2週年內從來都係冇服務嘅。如果想見下我、鬧下我、踢下我，或者就嚟摸下我，希望大家盡快報名。21號截止，網聚之後，我哋俾翻一個好嘅服務大家，希望大家支持。代表我天下，北大河會議開完啦，究竟講過啲乜嘢？好多人傳嘅當然就係講經濟，點樣喺呢個時候救亡？結果最新嘅就係李強推出咗佢嘅24條，呢24條根本上同外資一啲吸引力都冇，而喺呢度一個深水炸彈就係碧桂園，跟住就會到富力，整個房地產會轟轟烈烈咁樣徹底咁樣粉碎。習近平連任短短幾個禮拜裏面發生嘅事，你係想象唔到呢種速度。佢連任即係話鐵桶嘅江山，佢已經穩坐釣魚船，再冇任何權力可以挑戰佢。但係你見到近呢1個月裏邊，個零月裏邊，你睇到中國嘅不穩同埋不確定性，甚至出現咗危機。第一當然就係秦剛事件，佢培植自己一個親信上嚟，結果呢個親信被打落嚟，係佢不得已放棄佢嘅。秦剛係一例，因為佢係乜嘢？佢係越級咁樣跳升出嚟，乘坐白金升降機，連跳2級坐到中國外交部部長呢個位。結果少少嘅披露，當然唔係婚外情，就係一啲政治不正確，被傳同火箭軍嘅軍頭佢哋埋堆，而亦都令到火箭軍由習近平提升嘅主要嘅1、2把手全部都落馬，或者一啲叫做即係點樣啊？死於非命。秦剛擔任外長半年就被免職，而家都唔知去咗邊。火箭軍司令李玉超上任1年半，與政委一度被取代。副司令吳國華自殺，好得人驚。原中央警衛局局長王少軍死後3個月先至向外公布死訊。佢嘅死亡真相係乜嘢？喺中共高度控制內部信息嘅背景底下，呢啲不明不白嘅事件令到好多人揣測，同埋有一種好恐怖嘅痕跡。僅幾個月、幾個禮拜，佢哋仲係習近平嘅親信，佢哋嘅下落、佢哋嘅失寵，甚至佢哋嘅死亡，都係滋生到難以言傳嘅恐怖情緒，而且發生喺一個極短嘅時間，亦都係習近平連任定為一尊嘅開始。而更重要嘅，當然習近平放棄咗韜光養晦，將戰狼外交、將黨國一體，即係中國共產黨獨大人治社會披露晒喺全世界世人嘅面前。其中破壞最大嘅就係中美關係。美國佬認定咗北京會俾美國國家安全帶嚟風險同埋危險。拜登政府推出一系列嘅限制中國出口高科技，包括高端晶片同埋製造設備嘅措施之後，8月9號又再簽署最新對華投資嘅禁制令，限制美國企業投資中國敏感嘅科技，包括半導體、量子運算以及人工智能呢啲領域，而最重要嘅含中國香港同埋澳門。直接封殺咗香港呢條輸血管嘅功能。當然啦，拜登宣布冇打算同中國脫鈎，只不過係去風險啫。
但係美國對中國嘅投資禁令將進一步推動美中脫鈎，因為不確定性。作為生意人、基金佬，既然美國政府唔想你投資，作為一間企業，佢冇必要去甘冒呢個風險，而到最後尾，如果中國有咩冬瓜豆腐嘅話，佢哋嘅資金，美國並不會有任何嘅保險賠償，所以呢個進程已經啟動咗，中美關係尤其經貿方面已經冇辦法修復。北戴河會議究竟有冇措施去反制反擊，甚至同美國講和，到而家都係未知之數，淨係見到李強出現。而北京目前面臨嘅最嚴重緊急嘅，亦都係北戴河會議呢次必定要提李強要走出嚟嘅24條，就係經濟狀況。喺中美貿易戰最激烈嘅時候，習近平曾經設想用過經濟嘅內循環，以及重拾毛澤東嘅自力更生方針。但係3年嘅動態清零之後，中國經濟呈現咗空前嘅衰敗局面，外資急速嘅撤走，令到脫離世界嘅自個內循環空想都全面落空，因為冇外循環，根本上內循環內需係做唔到。從今年上半年嘅中國官方公布嘅數據分析，支撐住中國經濟幾大嘅支柱都出咗極大嘅問題，房地產崩潰，出口萎縮，經濟增長不再，陷入通縮。喺經濟領域幾乎每日都會見到壞消息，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人，日日睇住中國嘅新聞，心驚膽戰。而北戴河會議亦都有一個急需解決嘅問題，就係點樣搶救中國嘅經濟，但係國家安全同埋黨控制一切比經濟復甦更加重要。所以你要經濟改革點樣做？你好簡單啫，即係嚟到呢一度，中國手頭上仲有少少嘅盈餘，譬如好似國務經費一樣。咁你究竟而家國家安全，尤其火箭軍呢單事件，習近平情願將佢嘅錢擺喺軍費度、維穩嗰度，抑或擺喺經濟嗰度？既然係咁嘅話，國家安全大晒，你話要救經濟，咁有冇人可以建議減少軍費、國防、維穩、內部安全以及大規模嘅電子監控開支？呢啲先至係最大個餅。我曾經同大家講過，中國嘅收入就係一個蛋糕，就係得咁多，你唔可以增大佢，因為咁多就係咁多。只不過你將個錢撥去邊度，而習近平將嘅錢除咗援助一帶一路同埋愛嚟使喺佢自己嘅雄安新區或者佢自己嘅夢想之外，最重要嘅就係由火箭軍又好，之前嘅金融政變都好，國家安全、中國共產黨嘅安全以及佢人身安全係最大。所以呢啲錢你喐唔到，只會不停咁樣投放入去，咁你刺激經濟，你所能夠做嘅就有限。而嚟到呢一度，究竟有冇人能夠提出意見？中國經濟已經陷入困局，前景不明。習近平喺呢個困局裏邊，佢有冇辦法去搞得掂？因為造成而家中國經濟一落千丈嘅唔係第二個，就係習近平。由於佢大權嘅獨攬，政令已經出咗，中國嘅經濟已經發展環境基本上都破壞咗，擾亂咗經濟嘅規律，令到中國經濟徹底咁樣熄火。就以7月份嘅社會融資你就睇到㗎啦，再加上
消費物價指數已經係負0.3，即係你點樣由統計局改你都冇辦法，即係話呢個已經係最好，即係佢能夠做得最好話俾你聽嘅數據。只有水分，實際情況必定更差。而最大嘅疑問就係習近平對中國經濟目前嘅困境，究竟佢有幾清楚？因為你睇下喺佢收邊嘅人就係蔡奇、丁薛祥、李鴻忠、李強呢啲人，究竟有幾多人將而家中國發生嘅事或者個經濟狀況，甚至就係一場大水所出現嘅事，係確確切切係真正咁樣能夠匯報俾佢聽？佢身邊嘅人全部都係習近平萬歲嘅人，將佢抬上神台。佢哋大多數嘅程度都係講一啲習近平願意聽同埋鍾意聽，因為習近平係一個非常自負嘅人。從官媒傳播嘅信息嚟睇，即使經濟點樣嘅疲弱，官媒仲係吹捧緊習近平親自指揮嘅英明。喺國際關係上，習近平對自己將中國已經拖到入陷嘅險境，究竟有幾大程度嘅認知？從佢自認東升西降，從而作出一系列嘅誤判。佢獲得嘅信息係點樣嚟？點解佢會有呢種咁嘅做法？係所有人蒙住佢雙眼，令到佢睇唔到啊？仍係佢真係能力有問題睇唔到？呢個當然我哋唔知道，但係會唔會就有好多人將一啲危險嘅信號，即係話國際形勢、武統台灣、全球脫歐、一帶一路嘅風險，甚至內需嘅困境、世界工廠、外資走頭呢啲，究竟佢認知有幾多？佢真實揸住嘅數據又有幾多？而最重要嘅就係而家嘅官媒只能夠唱好，不能夠唱衰。咁嘅話，咁習近平佢會唔會真係獲得一啲真正嘅數據？自從習近平撤換火箭軍一批最高級嘅將領嚟睇，習近平又對自己而家身陷嘅險境變成咗孤家寡人，因為解放軍不可信，佢不斷咁樣確保自己嘅江山，講政權安全，要求全黨對佢嘅忠誠，要求全黨捍衛兩個確立同埋兩個維護。你就睇到習近平嘅不安全感，秦剛消失，火箭軍一鑊熟，自己嘅親信可唔可靠？亦話習近平登上咗權力頂峰之後，變成咗孤家寡人，但係佢嘅疑心反而越來越重，因為冇接班人。究竟身邊嘅人會唔會對自己嘅不利？所以佢不斷會講保江山，講政權安全，防範於未然。只有佢安全，國家先至會最安全。為咗平復呢一步安全感，就要不斷咁樣整肅，不斷咁樣反腐。而最近國安動員全國人民動手拉間諜，舉報間諜就係一個非常極端嘅例子。而當然，習近平嘅困局就係源於佢而家覺得自己極不安全，佢將自己等同中國共產黨嘅安全，等同國家嘅安全。當佢感覺到自己唔安全嘅時候，跟住佢身邊嘅人會點樣？而最重要嘅係每一個行業會點樣？嚟到呢一度就會風聲鶴唳，因為大家唔敢做，免得惹人懷疑。大家就只係跟住習近平嘅意思，只會
繼續推落去，即係明明佢講一，你就要做到10，因為只有咁樣，你先至確保到自己嘅安全，唔會違反咗習近平嘅講話。唔單止係咁，全個中國圍住一個人轉嘅時候，你睇到而家經濟嘅失速，外資撤走，李強嘅24條推出，點解咁遲？你嘅信息唔透明，習近平究竟知幾多？但係佢源於對李強都唔放心，佢一定要自己親自領導、親自負責，所以到今日外資走咗90%嘅時候，佢先至祭出24條救市救外資，但係佢亦都覺得自己唔安全。你外國人要用 VPN 嚟到中國，確保到你哋同外資、外國嘅企業同埋家人通訊無阻嘅話，但係又要佢審批，佢審批俾你用，你就可以翻牆；佢唔審批，你就唔能夠翻牆。而最重要嘅，佢翻牆嘅軟件要由佢監督。咁樣嘅話，你話外資點會嚟？而你亦都睇到，好似蘋果一樣，或者 Android 都一樣，所有嘅 APP 而家你要喺中國下載，都要由相關部門佢哋檢查、默許、認許，你哋先至能夠裝。如果佢唔認許嘅，呢啲都好有可能係間諜程式。咁你話啦，你 Google、你安卓又好，你蘋果又好，你所有嘅 APP 都要受到監察嘅話，咁你嘅創新喺邊度？咁呢啲就係源於不安全感，亦都輻射到香港。你見到香港其實而家已經穩定落嚟，由亂到治，啱嘅，即係話外資要嚟香港投資，你有冇民主，有冇自由，其實佢哋係唔需要，亦都唔需要清楚。佢哋最重要嘅就係穩定。即係我哋投資，我嘅錢可以自由進出，拎得嚟攞得走，最重要可以信息嘅流通，即係話全世界嘅信息，尤其股票行業最重要嘅就係流通透明化，等佢哋知道。而至於民主自由對佢哋並不重要，但係習近平係不停咁樣加監管。同埋佢開始覺得不安全嘅時候，佢就話俾你聽，如果中資喺香港上市嘅話，唔能夠透露佢哋嘅風險，咁樣外資點會投資，點會嚟？再加上反間諜法，你日日話迎嚟外資，希望香港成為8大中心、8大嘅國際中心，結果反間諜法、國安法擺喺面前，外國人連嚟香港嘅興趣都冇，因為呢個係人身安全問題。當你人身安全如果出現咗問題嘅話，你揾幾多錢都冇用。咁呢啲所做嘅係乜嘢？一個75歲嘅老頭黎智英犯嘅，你講嘅係國安法，將佢單獨囚禁，每日半個鐘頭放風，唔俾佢接觸外人。其實呢種軟禁，呢種咁嘅監禁係極其殘忍嘅，因為人就係乜嘢？就係群體嘅動物。而黎智英已經成為咗甲級重犯。我唔知道一個75歲嘅老人家，佢可以喺監獄仲做啲乜嘢？仲可以點樣破壞國家安全？你都睇到鄧炳強，見到李家超對全世界嘅惡形惡相，將一個大好嘅國際城市雙手奉上俾咗新加坡，而對國家嘅經濟嘅穩定有咩幫助？習近平第3屆嘅連任已經風聲鶴唳，嚟緊中國會走向乜嘢？
而家坊間好多人話會走向共和，係真正嘅共和，或者聯邦制，甚至四分五裂，或者換人試試看。每一個選擇都喺而家外國喺四周圍，包括喺香港甚至大陸都有呢種咁嘅言論滲啲出嚟。如果你問大匪，我唔敢講，我只係睇到而家習近平究竟仲能夠做到啲乜嘢，仲能夠喺而家中國破壞嘅情況底下崩壞嘅時候，佢有乜嘢真正嘅救市？到而家呢刻睇唔到，但係當日佢三條紅線打教培、反壟斷法，直接摧毀咗整個民營企業。今日民營企業，你當佢係自己人，呢個係當啫，因為從來都唔係。係咁嘅話，你睇到社會融資連錢都人都唔敢借，中國嘅軟抵抗就係唔結婚、唔生仔、唔買樓，徹底咁樣躺平。呢種咁嘅不安全感將會一路蔓延。當社會時局越來越不穩嘅時候，習近平就覺得佢更加不安全，跟住佢會再將維穩嘅力度再加大落去。尋晚我自己都5點鐘瞓，並唔係話有咩特別嘢可能濕氣重，但係喺我嚟講，我覺得我自己好唔舒服。唔舒服係覺得而家個社會氣氛，包括香港、包括大陸或者有啲朋友，雖然而家都冇乜嘢聯絡，好似上次嚟嘅昆明2個小姐姐，我叫佢幫我拍啲嘢，或者同佢哋好有可能就係有啲印加果油啊，或者喺雲南嗰度咧攞一啲即係咧一啲叫做藥材啊，因為我哋有中藥牌，咁可以由嗰邊直接進口。但係我見到佢哋2個都好似問，即係冇乜所謂，一個做公務員嘅，一個喺眼鏡鋪賣眼鏡嘅，結果賣眼鏡鋪嗰個喺一個昆明好大嘅商場嗰度全線咁樣執笠，而家失業當中。至於做公務員，其實唔係公務員，應該係國有企業啦，事業單位。由5·1落嚟香港嗰陣時，佢嘅福利已經減，跟住減薪。最新嘅前2晚揾我錯過咗佢電話，跟住我留言問我咩事，跟住佢同我講近期好得人驚，就係佢哋喺昆明，佢哋國有企業已經7月份嘅糧到而家都未出，從來冇試過。而由8000幾蚊嘅人民幣一個月，而家跌到3600幾，績效扣晒，仲要減薪2成。不停咁問，喂，香港點啊？我哋可以有啲楊桃菌，我哋有啲各式嘅產品。我識好多人，尤其印加果，我爸爸就係做農場嘅，有冇辦法原材料直頭咁樣運落嚟香港？2個小姐姐喺呢2-3個月嘅急劇變化，而最重要嘅，佢哋對外邊嘅世界係一無所知，即係話中國發生好多嘅事，好多嘢屏蔽咗，佢淨係突然間見到自己失去咗份工而揾唔到嘢做，一個不停咁樣減薪，由今年年頭減績效減成到而家直接減薪，仲要欠糧，佢先知道個危機浮現，係因為佢哋都係歲月靜好呢1個月。徹底咁樣改變咗佢哋對中國同埋佢哋生活上高好多嘅睇法，然後佢哋就開始聯絡朋友，睇下佢哋係咪個別事件或者個別現象。節目做到呢度，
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課金睇廣告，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 Patreon。大飛我天啊，需要大家嘅支持，希望做片做長啲。其實做咁長嘅片呢，一定要個頭腦好清晰，同埋好清楚，將所有嘅資料雖然開時可能講錯或者唔準確，但係嗰個故事概況一定要講得通。其實對我嚟講係一種挑戰。今日有4條長片陪大家，跟住有剩嘅就係睇下一啲小新聞，嗰啲就變成咗短評。節目做到呢度。希望大家請大飛飲杯咖啡，拜拜。IM 澳洲移民公司專注移民20幾年，為18至47歲香港人精選最出色嘅移民課程，全程學費港幣15萬內，無需雅思成績。我哋為18到31歲嘅港人申請工作假期簽證，合資格人士僱主願意提供勞工移民擔保，有護理資格嘅港人可以推薦僱主安排工作，辦理勞工定居簽證，冇年期上限。我哋亦都為50歲以上嘅港人申請居留簽證，澳洲比英國更易揾工同入籍。無論喺香港、英國、台灣嘅朋友想移民澳洲，就快啲揾 Christy 啦。